呢條咧就有4男5女嘅，咁我要咩咧？我要 no boys next to each other， 男仔唔坐埋一齊。嗱，如果你識做，你可以自己做。男仔唔坐埋一齊，我要排女仔先嘅，呢個就係隔空法，你一定要諗得到嘅嘢，即係你要記得嘅嘢。排女仔先，跟條環線就 for girls 嘅。咁然後就點啊？喺啲環線之間加啲箭嘴。咁跟住落嚟就係啲 boys 就塞入去呢啲箭嘴入邊嘅。咁呢個就係隔空法啦。就係呢個 probability。咁所以你都有一個分數嘅。女仔喺呢5個間線入邊亂咁排，咁就5嘅 factorial。咁男仔咧，男仔就有幾多個箭嘴？6個箭嘴嘅。6個箭嘴咁有幾多個男仔？有4個男仔。咁所以你將6個箭嘴塞4個男仔就係、是，你可以用 P 或者 C 嘅。用 P 咧就6P4嘅，用 C 咧就6C4乘4嘅 factorial。嗱，兩者一樣。好，分母係咩啊？嗱，分母就應該係你9個人咧係毫無任何條件亂咁排，呢、這個就係分母，因為分母係所有可能性啦。咁所以亂咁排即係9嘅 factorial。probability 就係你多個分母。咁你篤翻計數機咧，個答案應該係5/42。好，就係咁嘅啫。嗱，冇乜特別嘅。